好，各位香港嘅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灣區靚房記嘅主持人，我係今期嘅節目主持人，我叫 Evan 啊。咁呢一期咧，我哋嚟到我哋中山嘅馬鞍島。咁今期睇嘅樓盤咧，就係我哋後邊呢個粵海城啊。咁粵海城呢個樓盤咧，係我哋馬鞍島上面一個銷量嘅冠軍。佢舊年嘅係成個馬鞍島賣得最好嘅一個樓盤。呢個樓盤嘅特點咧，就係可以見到我哋嘅頭排海景。大家我哋見到啦，我哋售樓部睇翻出嚟對面呢個係我哋嘅紅樹林啊，即係海邊嘅紅樹林。咁下邊呢條路咧已經係整到有70%咁上下。咁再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海邊㗎。咁我哋依家入去睇睇我哋粵海城依家賣緊嘅棟數係點樣，賣緊嘅面積又係點樣，佢嘅位置好唔好？好嘛？我哋入去一探究竟。好，我哋依家就嚟到我哋粵海城售樓部入邊㗎。咁大家先睇下呢個沙盤啊。咁成個粵海城咧，總共嘅棟數咧就係19棟樓，每一棟咧大概係33層高。咁成個小區加起身嘅總棟數就253戶人家。咁呢個粵海城呢個樓盤有咩特點咧？大家可以過嚟呢邊幫大家仔細介紹下。咁第一咧，佢嘅發展商係比較強勁有實力嘅，佢係我哋廣東省嘅粵海集團，係廣東省國企前4其中之一啊。咁就喺馬鞍島開發咗呢個樓盤。咁呢個樓盤咧係一個大型社區嚟㗎，大家見到啊，喺呢個圖就比較清晰啊。佢就靠近海邊㗎，咁佢一出去大概900米嘅距離就可以去到我哋海邊呢度。咁佢門口咧就有一排嘅紅樹林，呢一排嘅紅樹林啱啱喺出邊有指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呢個佢紅樹林啦，咁佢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闊嘅，係成個馬鞍島上邊密度最低嘅一個小區，佢密度只有2.5嘅一個密度。佢樓間佢非常之闊，好似我哋最遠嘅樓間佢咧，由呢度最去嗰邊咧就係350米咁上下嘅樓間佢。咁由前面呢棟到呢度咧就係175米嘅樓間佢。可以講呢個樓間佢喺成個馬鞍島上邊係最遠嘅一個樓間佢嘅樓盤。咁佢依家賣緊嘅棟數咧就係我哋面前呢個。跟住鏡頭大家睇睇，就我哋面前就係我哋賣緊嘅。就喺我哋面前嘅第一棟，大家見到啊！大家喺個沙盤度見到300米嘅距離就可以睇到佢嘅大海㗎，可以講係無遮擋嘅一個視野。咁除咗一棟之外咧，仲有我哋後邊嘅第7棟，佢同樣都有一部分單位係可以睇到我哋海邊嘅。等我哋去上去去實景去參觀。咁而家賣緊嘅價錢咧，就一棟咧就比較貴啲，佢大概均價就17500咁上下。咁我哋嗰個後邊嘅第7棟咧就比較平，均價咧就係13500蚊咁上下。咁我哋嘅7棟咧佢係現樓啊，即係即買就一即收。咁我哋嘅第1棟樓咧就係今年嘅年底會交樓，而且佢係大裝修交樓嘅呢個價錢。好啦，咁就事不宜遲，我哋就睇完成個沙盤嘅整體情況之後咧，我哋去小區嘅實景去睇睇，依家成個園林做成點樣。依家賣緊嘅2棟樓嗰個視野個面積又係點樣？我哋依家上去睇睇。好，我哋依家嚟到就係我哋呢個粵海城佢大門嘅位置，呢個係小區嘅大門。咁我哋依家企嘅位置咧就係小區嘅園林入邊㗎。咁大家見好啦，成個小區嘅嗰個園林咧係做好㗎。咁我哋依家賣緊嘅面積咧，最細平方係89平方嘅，最大平方係123平方嘅。3房到4房嘅單位，咁我哋一路行啊，先去睇我哋第1棟嗰個樓王單位，佢嘅面積係點樣，然之後順便一路睇睇小區入邊有咩設施可以俾到業主嘅，好嘛？咁我哋依家行到呢度咧，後面呢個係一個游泳池啊，等我哋鏡頭幫大家睇睇，呢個係我哋一個游泳池，已經係起好咗嘅一個游泳池啊。咁見到小區入邊嘅綠化全部係做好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度，可以明顯感受得到啊，佢嘅樓間佢係非常之闊㗎。大家見到啊，我哋第7棟嚟到呢邊大概175米咁遠嘅距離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嚟到就係我哋見到呢個就係我哋依家銷售緊嘅第1棟，佢係2梯4房嘅單位。總共有3個面積，最細咧係89平方嘅3房，再其次咧就係110平方嘅
面積，咁最大啲嘅就係123平方嘅4房。咁我哋依家鏡頭再幫大家感受下，我哋一棟呢個前面佢嘅綠化情況係點樣，園林嘅設施又係點樣？大家見到啊，前面個唔止有花，仲有竹添。咁我哋一棟前面呢啲綠化園林係做好㗎啦。咁我哋依家見到呢個大門口就係我哋入戶大堂，都係一個完工嘅狀態。咁呢個係實景嘅，見到係實景，收樓個款就係咁樣。咁大家見到我呢度有2部電梯啦。咁我依家就上去示範單位去睇睇。好，我哋依家嚟到示範單位，咁我哋依家就係20樓啊。咁大家見到呢2戶朝西南嘅，就係我哋嘅89平方嘅，呢2戶都係一模一樣嘅面積。大家跟住鏡頭入嚟睇下，佢呢個係一個3房嘅戶型。大家見到我哋呢個係一個樹廳嘅設計啦，市面經常見到嘅一個樹廳嘅設計。首先行到入嚟，第一眼吸引到我哋嘅就係面前呢個無敵嘅大海景啊！鏡頭過嚟睇睇，哦，O晒嘴啊！呢個景，大家見到啊，下邊呢個就係我哋嘅紅樹林啊嘛。咁紅樹林旁邊仲依家係市政整條一條叫做步行徑都好啦，即係晚黑可以下邊跑步嘅一條散步嘅供市民使用嘅一個跑道。咁我哋依家呢個面積係89平方，佢呢個陽台咧有個特色啊，佢將呢個客房連住一齊，將客廳客房連住一齊，使呢個陽台更加之長。咁大家見到行到呢度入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其中之一嘅客房。好，咁行到出嚟咧，對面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一個洗手間。呢個係一個3房兩衛嘅一個設計。咁再入嚟呢個係比較細則嘅，呢個你睇下見到都係有270度一個窗戶嘅，佢嘅視野都比較開闊。佢呢個做一個兒童房或者做一個書房都可以。最細間房就呢度。咁我哋而家睇睇主人房啦。主人房見到係一個套間嘅設計，咁呢個位置仲可以做到一個衣櫃喺呢度喎。呢個係做一個衣櫃。咁呢度我哋見到啦係一個主人間嘅套廁。咁呢個主人房同樣無遮擋嘅，睇到我哋面前呢個海景，非常之正。好，咁我哋大致就鏡頭再睇睇呢個主人房嘅一個大細啦。咁我哋依家再出去我哋嘅客廳，再去感受下。呢個就係我哋客廳啦，一個樹廳嘅設計。呢度係我哋嘅一個一個廚房啦。廚房呢啲都係交標啦，都係我哋嘅交標。抽油煙機啊、燃氣灶啊、星盤啊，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標。咁我要幫大家提醒下，呢個89平方咧，佢係3房2廁，就一個陽台。一個陽台咧，但係佢非常之長啊，連住嗰個我哋嘅客房，所以陽台非常之長，使到佢嘅景觀更加之開闊。好，咁我哋再去睇睇隔離，幫大家感受下佢交樓嘅標準又係點樣。好，我哋依家見到呢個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啊。咁我鏡頭入去幫大家影下交樓嘅情況又係點樣，好嗎？咁大家見到呢個就係我哋交樓嘅收樓嘅款就係咁樣。我哋做好地磚、白牆，呢啲插座都做好。呢個戶型咧同樣係可以睇到海景嘅。咁呢一邊咧就有俾啲前面呢棟樓少少遮擋，但係都係視野非常之開闊。咁呢度我哋收樓地板房間係我哋嘅木地板嚟㗎。咁咧燈咧就會普通啲嘅，係普通嗰啲白即係普通嘅燈。咁如果自己要升級就換嗰啲高級啲嘅燈咯。好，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係有飄台嘅，呢度有個飄台呢度。好啦，咁喺呢度幫大家要講下呢個我哋其中之一個房咧，係我哋由陽台去改佈建而成，交樓嗰時都會做成一個房間去俾到業主嘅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呢個交樓嘅情況之後咧，我哋再睇睇呢棟樓嘅另外2個則。都係4房嘅，去睇睇佢嘅間隔係點樣。我哋依家睇緊呢個最大則嘅係110平方嘅，已經係做到4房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入門就係有一間房間呢度。
咁我哋一入嚟呢個設計，一睇就知道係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過嚟睇睇啦。呢邊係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，即係我哋嘅洗衣機啊，就可以放喺呢出邊；晾衫就晾喺呢上邊。啊，洗衣機就放喺呢個陽台。咁見到呢個係我哋嘅比較深腰型嘅一個廚房啊。咁呢個擺一個雙開門嘅大冰箱就冇問題啦。咁出到嚟就係我哋呢個我哋嘅飯廳位置。咁我哋主要睇睇呢個觀景陽台啊。呢個陽台同樣係可以睇到海景嘅，但係有比前面有些少遮擋咯。咁呢個陽台嘅長度大概係6米咁上下。啱啱嗰個係4米嘅長度，呢個係有6米。同樣佢係呢個係連住我哋一個客房，啊，陽台連住呢個客房嘅。咁呢個客房會面積會大啲啦。對翻出嚟同樣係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再嚟呢個做成一個書房或者兒童房，都喺呢個位置冇問題。咁再睇睇我哋入邊呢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 OK 喎。第一，佢呢個牆仲開咗一個細嘅窗戶，即係佢通風會更加之好。咁我哋前面主人房都同樣係睇我哋嘅前排嘅海景㗎。第三呢，除咗睇海景之外，第三點就係我哋呢個位置仲可以做到一個衣櫃，呢個做一個梳妝台嘅位置，即係走通道嘅位置可以做衣櫃，仲做一個梳妝台喺呢邊。再入嚟先係我哋嘅一個洗手間。洗手間同樣做一個分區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見到呢啲馬桶、花灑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。好，睇完呢個110平方嘅嗰個4房單位之後，我哋再睇下我哋對面呢一個123平方嘅4房單位，佢嘅間隔又係點樣啦？我哋呢個積咧係123平方嘅一個4房設計。咁同樣都係南北通透一個設計啦。咁佢就每個功能區都放大咗，同啱啱嗰個比都放大咗。佢廚房又放大咗。咁我哋同樣係雙陽台，客廳同樣係會闊落啲嘅。咁我哋同呢個朝向同主陽台同樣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海景㗎。所以我哋第一棟呢棟樓咧，無論你買邊個面積階段咧，都係可以見到我哋嘅海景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呢個戶型咧，同啱啱嗰一樣，我哋鏡頭入去掃俾大家感受下佢每個房間嘅大細，同有間隔。好，我哋再嚟入呢個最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同樣都係呢邊係我哋嘅，下邊就係我哋嘅售樓部，再遠啲就係我哋前面嘅紅樹林，仲有我哋嘅海景。所以呢個123平方呢個面積階段咧，係視野非常之舒服嘅，冇遮擋嘅，前面冇樓遮擋你嘅。咁我哋再睇睇我哋嘅廚房啊，包括我哋嘅衣櫃個位置喺邊度？好，咁我哋依家就睇完我哋第一棟樓王單位嘅3個面積啦。咁我哋依家移步去第7棟，睇下比較細積啲嘅嗰個戶型嘅間隔又點樣，景觀又係點樣？好，過去睇睇。好，我哋睇完第一棟樓王之後咧，依家就嚟到我哋都同樣最受嘅第7棟，佢呢個面積係比較細啲嘅，最細面積去到79平方，79平方同樣都可以睇到海景嘅。咁大家見到啊，我哋7棟都係做好嘅，佢前面呢啲花園啊、配套設施同樣係做好完工㗎啦。呢個兒童即係小朋友玩嘅一個健身設施啊，就喺7棟嘅樓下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7棟睇睇佢除咗賣呢個79呢個積之外，仲有冇其他嘅面積好嘛？上去睇睇。好，我哋而家上到嚟係我哋嘅7座嘅27樓啊。
咁提醒下大家喎，呢個7座同啱啱第1座唔同喎，佢係2梯5房，因為佢有細積單位79平方嘅細積單位。咁佢咧就成一層咧就係4戶人家係79嘅，只有1房另一單位佢係嗰個92平方㗎。咁我哋嘅02、03、04都係呢個積79平方，佢係2房2廳1衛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而家就幫大家參觀下呢個79嘅2房單位。嚟，我哋過嚟鏡頭呢度睇下，小面積嘅單位同樣可以見到我哋嘅海景喎。所以如果大家想買海景樓又唔想買咁大積嘅，可以過嚟我哋粵海城去睇睇。我哋79方2房同樣可以睇到海嘅。咁我哋呢邊雖然我哋講係2房，但係佢真正交樓嗰陣時咧，可以做到係2+1房嘅。咁呢個位置就係加翻出嚟嗰個其中之一個房，呢個做一個書房啊。好，咁佢就係一個洗手間，就係呢個位置。洗手間佢係分區嘅，呢個中間係有一個門㗎，即係大家就可以洗手間可以分開咗，刷牙洗面喺出邊，如果係沖涼就喺入邊。咁其次呢個係2個真正嘅房，呢個係一個客房，呢個係我哋嘅客房啊。咁我哋可以定製做個衣櫃喺呢度都冇問題㗎。咁我哋再入嚟呢個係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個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同樣嘅樓間距，你大家見到非常之遠啊，300米咁上下嘅樓間距，前面都係冇遮擋嘅。粵海城呢個樓盤就有咁嘅特點，佢嘅樓間距都係非常之闊㗎，唔會話樓睇樓咁嘅情況。好，再翻嚟我哋嘅客廳啦，再參觀下呢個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廚房有3件套都係交標。呢個位置好啊，雖然79平方，但係呢個預留嘅冰箱位置都比較闊。呢個放個大冰箱喺呢度冇問題。呢個升盤又比較大喎，呢個我比較中意嘅。有啲係分開咗兩邊就比較細，呢個大升盤我比較中意。好啦，咁就睇完我哋呢個79方嘅，我哋去睇睇我哋最大積嗰個7棟最大積92平方嘅另一單位就喺呢度。一層就得一伙人家係呢個92平方嘅。鏡頭就睇睇。92平方同樣做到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啊！嘅入門呢個係有一間房嘅，我哋可以俾大家睇睇。呢度其實我做到一間房嘅。好，除此之外咧，佢呢個陽台係同樣連到我哋粵海城有個好大特色，佢呢個好多戶型咧，大部分戶型都係個陽台連住呢個客房嘅，並使呢個陽台嘅長度更加之長。可以最大角度去欣賞我哋嘅花園景色或者我哋嘅海景都冇問題。好，呢個係客房啦，呢個客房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洗手間，公共洗手間。92平方做到3房2廁，呢個係主人房，呢邊係我哋嘅衣帽間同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套廁，我哋鏡頭拖入去幫大家近距離去感受下佢嘅交樓質素係點樣。呢啲都係交標，馬桶花灑全部係交標，已經通咗水啦已經。好，咁如果大家想現樓嘅，就可以買翻我哋嘅第7棟，佢係一個現樓嘅狀態。好，咁我哋粵海城依家5個面積段咧，全部幫大家睇晒啦，咁大家如果對馬鞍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WhatsApp 我哋預約我哋過嚟親身實地去感受下。好，今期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觀看啦，拜拜。